究竟神校所謂嘅神校係咪真係咁神？裡面所有嘢都係咁美好呢？哇！喺着個旗袍扣住粒紐就變成妓女啦！大部分嘅人都係享受咗自由，而忽略咗自律啦。好多家長以為入啲神校，哇，安枕無憂但係原來可能你嘅小朋友面對嘅壓力係唔夠膽翻嚟話俾你知，成績冇咁理想嘅，係應該揾一個合適嘅配對，令到佢有一個合適嘅環境去成長嘅，呢件事先最緊要大家好，我係郭 Sir。近日呢，有一單新聞呢應該鬧到熱烘烘噶啦，關於中學生學界嘅，就係呢，事緣呢，就有一位中四嘅學生呢，咁喺呢個香港資訊及通訊科技大獎入面呢，都攞咗好多唔同嘅獎項啦，同埋咧喺日內瓦發明展咧攞咗一個銀獎咁當然真係光宗耀祖為港爭光嗰啲啦。咁但係啦，近日咧俾人發現呢一個咧算唔算一個神校嘅黑材料呢？咁我哋即係一齊探討一下。咁喺探討之前，記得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撳埋隔離嘅鐘仔，當一有新一片呢，即刻就會通知你噶啦。同埋記住啦，subscribe 係唔使錢嘅。咁究竟呢件事係乜嘢呢？試完呢位中四嘅學生呢，發明咗一個東西啦，叫 MedDsafe 咁樣，應該係咁讀啦，係咪？用 AI 咧對比藥物處方嘅系統呢，係嗰個準程度呢去到100%，亦都有好多醫生呢就聲稱就話會推薦使用會繼續使用咁樣。咁但係啦，後來呢就俾人發現咗，原來咧呢一單嘢呢係可能疑似懷疑係請槍嘅，而家就好多人都喺度質疑質詢咁樣啦，變咗好多時候呢件事究竟會點樣去演變，點樣去發生呢？而政府數字辦呢，亦都發咗個聲明就話會調查呢個事件，究竟參賽者係咪有請槍去參賽或者整呢一件事出嚟呢？呢件事呢，就發酵到就係究竟神校所謂嘅神校係咪真係咁神？裡面所有嘢都係咁美好呢？郭 Sir 都即係睇咗好一段時間，睇咗好多日啦，咁直知啦。郭 Sir 呢，最近都係呢一兩日啦，見到網紅 Amy Wong， 可能好多會做運動嘅家長們有可能 follow 佢一啲運動或者睇佢嘅 YouTube channel 咁有700幾萬個 subscribers。OK， 咁郭 Sir 得5000零個啦。冇問題，郭 Sir 嘅。咁咧，佢都分享翻以前佢喺中學嘅事情。咁佢讀嗰間中學咧，就係呢間神校，就係着個旗袍啦。佢分享就係話，當日咧佢嗰個旗袍可能即係冇扣頸後嗰粒紐，好似郭 Sir 而家咁樣啦。咁但係咧，老師捉咗佢套校服嘅時候咧，唔係捉佢個校服，而係問佢：你唔扣呢粒紐，你同嗰啲妓女有咩分別啊？哇！喺着個旗袍扣住粒紐就變成妓女。烈火奶奶。咩事咁勞氣啊？你啲女搶晒我啲客咁點計啊？人客水流柴，個個花心，有乜邊個搶邊個啫？咁又講咯，呢個嗰啲咩便服日因為便服日咁啲同學當然知道唔可以太標奇立異啦，太性感嘅即係女學生太性感嘅裝束，當然都係唔適宜返學啦。咁但係咧，佢哋只係咧借咗男同學嗰套校服或者總之着男裝返學。OK， 即係恤衫西褲返學就已經俾人話，即係老師話係唔 appropriate 嘅。咁呢一件事係咪都幾奇怪啊？因為你着便服嘛，便服應該係着啲你喜歡嘅嘢啦。咁你有指定顏色，有指定服裝嘅，咁咪即係同校服冇分別咯。點叫便服日呢？呢件事，所以就有啲奇怪。咁另外呢，有啲人呢都有分享嘅。哇，好奇怪嘅！有一個人咧就講佢話係讀一個傳統女校，咁咧因為天生咧都頭髮啡啲，同埋眼睛都啡色嘅，訓導咧就堅持要佢染髮，染黑晒個頭。而咧呢個喺網上嘅人啦，就冇同爸爸媽媽講，一路咧就靜雞雞攞啲零用錢去萬寧買黑彩染翻，係咪即係嗰個慢慢變黑又得，立即變黑？乜咁煩啊？白頭髮你又煩？搽咗啲咩啊？學我啦，梳啲美源髮彩，逐漸變黑又得，立即變黑晒亦得，得咗。美源髮彩冇得彈咧，我都唔知啦。跟住上一堂呢，有一日就叫佢以後都唔使再染啦。原來就係佢阿媽打咗返學校，就鏟爆呢個訓導老師。當然啦，都明白有好多時呢，有啲同學可能靜雞雞染咗啡色頭髮，然之後就話天生係咁。但係我哋都係有一個求真嘅精神，都要問下家長究竟個情況係點啦，又或者啦，其實佢喺度讀咗咁多年書，你應該大概知道邊個係真邊個係假噶啦，係咪？
呢件事都幾特別啦，幾奇怪啦。又有啲咧聽過啊，着嗰啲咩旗袍啊，或者着住校服咧，唔可以喺街邊篤魚蛋食啊咁樣，或者唔准喺街食嘢咁樣。咁呢個都好奇怪嘅。但係郭 Sir 想講嘅就係，其實有咁多嘅規條，你唔係話俾佢聽有啲乜嘢係唔做得。我哋喺教育呢個事業上面啊，係應該話俾佢聽，喺啲乜嘢嘅時候係要做啲乜嘢嘅。又或者啦，你喺一個合適嘅時候做一件合適嘅事情咪得咯。我亦都睇到一個啦，就話有一條校規啊。係話咩呢？係 smoking is prohibited。喂，咩叫 smoking is prohibited？ 嗱，喺學校唔食得煙，又咁講啊，即係要係咪18歲以上先可以買煙㗎？係啦，咁呢件事係唔存在㗎嘛？校規喎，即係唔係你貼張紙喺埲牆度叫啲家長唔好食煙喎，係同啲學生講㗎嘛校規。呢件事係又係好無稽啦，又令郭 Sir 咧諗翻起咯，以前細個讀書嘅時候呢。咁啊，郭 Sir 間學校咧就係即係好出名啦，成日都提及嘅一件事咧就係有自由同埋自律嘅。咁當然啦，即係點解係自由與自律，唔係自律與自由呢？咁應該就係大部分嘅人都係享受咗自由，忽略咗自律啦。咁但係久而久之咧，透過呢個咁樣嘅學習或者教育環境底下呢，係有幫助嘅。最特別嘅一件事呢，就係喺學校即係返學啦，係唔一定要着皮鞋嗱，唔係唔使着皮鞋喎，係唔一定啫。你中意着乜嘢鞋都得。咁喺遠古嘅時代啦，咁啊郭 Sir 都冇諗過，即係哇會唔會可以着拖鞋踢對拖返學，即係好似大學生咁嘅咯，即係返8半堂就踢拖着睡衣，咁校服梗係要着啦，中學生。但係有冇人踢拖呢？原來問翻啲師兄呢，喺真係超遠古嘅時代呢。A lot of boring math later，係曾經有人試過着拖鞋返學嘅。咁當時咧有老師咧就同我哋嘅外籍神父咧就反映，哇！嗰啲同學着拖鞋返學咧，會唔會即係有損即係學校嘅聲譽或者唔好睇啊咁樣？咁外籍神父咧，即係外籍神父就係一個校長啦，就話其實即係因為辦學團體咧係都幫一啲比較貧困嘅同學啊。學生啊，主要照顧外籍神父就話，其實呢，佢哋要踢波噶嘛，放學或者小息啊、lunch time 啊嗰啲時間要踢波噶嘛。你睇下佢着住拖鞋點踢波啫？咁佢返多2個禮拜學就唔會再着拖鞋噶啦，因為佢發現真係唔實用啊嘛呢件事。而真係即係呢個師兄同我講返就係過咗2個禮拜之後就冇人再着拖鞋啦，因為呢件事俾外籍神父呢真係講啱咗，因為要踢波嘅關係呢，起碼都買對白飯魚啊！唔知有冇人仲知道咩叫白飯魚啊嚇？起碼都買對白布鞋去踢波啦，係咪？或者返學啦。咁總之你着住一對鞋返學呢，其實冇人會話你。咁但係即係時移世易啦，去到今時今日呢，而家唔一定着皮鞋，但係又唔知點解好多呢，有時喺街度呢，郭 Sir 見到啲師弟呢係會着皮鞋返學嘅。不過呢個就係自由同自律嘅一個可貴之處啊！你中意着乜都得，冇人會話你着皮鞋係唔啱，冇人話你着對波鞋係唔啱，冇人話着 Dr. Martin 有條黃色線係唔 OK 嘅，係咪？咁另一件事呢，同大家分享呢，就係即係郭 Sir 嘅親身經歷啊！咁啊，郭 Sir 喺高中嘅時候呢，即係考 A level 啊，即係大家有啲年紀嘅家長應該知道咩係 A level 啊！咁啊，作為一個校隊嘅一個隊長嘅時候啦，咁有時會好開心着住一件運動嘅風褸咁喺學校，咁即係高班其實都好大嘅自由度啦，同埋我哋都好自由噶嘛。咁但係對於低班嚟講，當然嗰個即係行為上面會收緊少少啦，但係都非常自由噶啦。咁點呢？有一日呢，咁我就去低班度揾個同學，咁而即係平時呢，我都係會除低件褸先嘅，因為都明白即係學校有學校嘅規矩噶嘛。咁我哋喺高班自己嘅地頭度，咁當然做好多唔同嘅嘢都可以。咁但係嗰日忘記咗，又撞到個訓導老師，咁我都係掂行掂過冇咗件事。然之後佢拍我，郭 Sir，咁當時佢梗係唔係叫我郭 Sir 啦 ，OK， 好啦，咁啊，喂，而家呢，你係咪去緊揾啲即係低班同學？我係啊，做咩啊？喂，咁呢，嗱，你都知道學校係唔可以着呢啲服飾噶啦，咁不如你入班房前你除低佢，咁擺喺門口，走嘅時候就攞翻啦，咁樣。咁啊，好合理噶嘛呢件事係咪啊？即係你都明白噶嘛，而大家都係講道理，咁係咪要罰呢？嗱，佢罰我都冇辦法嘅，因為你真係違反咗一啲嘅規條啊嘛。咁但係喺呢個情況底下，你係一個教育，令到我啦，真係當時知道，原來有啲嘢呢係唔應該做，係一定嗰條線係唔應該越過嘅。所以要教育嘅時候，
係有啲咩應該做，有啲咩唔應該做啊嘛。你唔係限死佢，一定係要做 A，唔應該做 B，咁先至係即係真正做教育嘅一件事情啊。咁點都好啦，究竟呢個神效黑材料，當然啦，即係我喺個 Threads 嗰度呢，即係網上面睇到呢，都好多好多，即係除咗神效以外，咁喺頭先我所講嗰個 post 下面呢，好多人分享啦。咁我只係講咗其中嘅一兩個啦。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幾特別嘅嘢啊！好多家長以為入啲神校，哇，安枕無憂啊！但係原來可能你嘅小朋友面對嘅壓力係唔夠膽翻嚟話俾你知，因為又驚俾老師秋後算賬啊，即係針對啊咁樣，咁所以呢，就自己默默承受，面對住好大嘅壓力，無論喺朋輩又好，師長又好。咁究竟你係咪真係想你嘅小朋友係喺呢個環境或者呢個情況底下成長呢？大家諗下啦，係咪？咁但係點都好啦，到最後神校咪一樣咁多人報，係咪？就都係嗰句啊嘛，成日都講嚇，如果有得俾你入，你去唔去啊？咁你最後都係撲到去嘅喎，唔知點解，係咪？再多嘅問題，再多嘅黑材料，咁你都係話，咁我都係希望佢讀書好啦。但係讀書好，你記得啦，如果佢真係讀到書嘅，喺邊度都係讀到書。成績冇咁理想嘅，係應該揾一個合適嘅配對，令到佢有一個合適嘅環境去成長嘅，呢件事先最緊要啊！好唔好？咁啊，郭 Sir 分享今日去到啦，希望呢大家真係了解咗呢件事，唔係話某啲學校一定唔好，或者呢啲行為一定唔好啦。咁當然啱啱所講嘅一啲行為應該就唔應該發生㗎啦，係咪？OK，咁希望下次同大家再分享一啲好嘅消息。OK，拜拜。